巨大戰艦窮追不捨。究竟你去唔去到目的地嘅星球呢？戰士前進啦！融合電視遊戲同桌上遊戲最新虛擬遊戲《宇宙歷險遊戲》Now on sale！ 噔噔！小夫你已經買咗啦！明明只係啱啱先有得賣啫喎。其實我咧，每當有新嘢出嗰陣，如果唔俾其他人快一步買到嘅話，就會周身唔安樂嘅啦。好似好好玩啊！快啲玩啊！或者係4個人玩，所以冇我份。既然係咁樣開始，就唔好叫我去啦嘛。我返嚟啦。電視賣緊廣告嗰個啊，唔得。係啊。尺寸戰士嘅5部戰機進行合體，睇下佢嘅形態啦。測量唔會有誤差。DX 測定王，測量神降臨，快啲去玩具店買啊！買測量神都好啊，得唔得啊？唔得嘅。唔好喺我面前同我講討厭啊！令情緒爆升，爆升氣勢。俾我飲啊！唔好睇完廣告就咩都想要啊！我真係有好多嘢想要，想買翻嚟啊！係咁嘅話，我有件法寶啊！電視取物膠。咩嚟㗎？呢件法寶可以將電視畫面嘅嘢攞出嚟，咩都攞到㗎。真係得？係咁就試下啦。口感好好啊 ，fantastic！ 比浸甘蘿蔔更似浸甘蘿蔔，浸甘蘿蔔開口膠。係機會啦！嘿，攞到啦！但係咁攞出嚟係咪真㗎？係咁試下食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條問題，啱。係10倍。犀利啊！真係雜啱蘿蔔香口膠。不過我覺得唔係幾好食啦。但係呢件法寶係咪好犀利咧？俾我都試下啦！無敵無人機，只喺天空。喺陸地都可以暢通無阻，稱霸海陸空啦！我想要呢個啊！無敵無人機即將發售。攞到啦！哇！好嘢！攞去俾小夫佢哋睇下先。拜拜。你哋中意嘅話就再嚟玩啦。你呢架係無敵無人機啊！但係呢樣嘢應該仲未有得買㗎喎。其實我每當有新嘢出，唔俾其他人快一步買到，就周身唔安樂㗎啦。你竟然咁囂！本大人要借嚟玩，俾我玩先啦！真係可惜啊，俾人搶咗。冇所謂啦，再喺電視度攞就得啦。靜香，咁啱嘅，真係咩都可以喺電視度攞出嚟啊！係啊，總之你睇住啦。聽講兩位係好搞笑嘅人，點解咁耐都未播廣告㗎？唔使心急，好快就會播噶啦。真係好心急啊！係廣告啊！非常之好啊！
咗增髮劑，你嘅青春即刻翻晒嚟。哎呀，好靚啊！呢樣點啊？我完全唔想要。只要用咗佢嘅，被講拜拜，即刻舒服晒，通便丸。吓？我唔想要。最近我隻貓嘅眼神好恐怖。貓貓為之着迷，行埋呢度，啜啜魚乾。貓貓為之着迷。點解完全冇一啲啱用嘅廣告㗎？節目又開始啦，要等下次廣告時間啦。如果一直播廣告嘅話就好啦。芝南果然係最正，好好聽啊！你話芝南？係啊，佢哋係 official 芝南啲閃，我好中意佢哋嘅。好啦，包喺我身上，問佢攞簽名啦。吓？等陣啊，大雄唔好亂嚟呀！哎呀！哎呀，唔見咗嘅，去咗邊啊？支持我哋，中意我哋。唔見咗嘅。嗱，多謝你一直咁支持我哋啊！好對唔住啊，好多謝你啊！靜香攞到簽名咁開心，真係太好啦！你哋兩個啊，開住部電視走咗去，有冇搞錯啊？好對唔住啊！等媽媽出去買嘢之後，再喺電視攞嘢啦。好啊，你講嘅嘢係咪真噶？係真㗎，睇下，係藤原先生親自幫我簽名嘅，犀利啊你！犀利啊！只要有嗰樣嘢就可以喺電視度攞任何想要嘅嘢啊！係啊，大雄你好啊！嗰樣叫電視取物膠嘅法寶借俾我用啦！做咩啊？借俾多謝晒啦！我要用佢攞好多嘢出嚟，然後開間百貨公司啊！好啦，攞啲咩好咧？哦，係龜面人啦！可唔可以快啲播廣告啊？究竟龜面人嘅命運會係點樣咧？嚟啦，播廣告啦！原汁原味咁品嘗攤檔嘅美味，好味啊！老闆啊，嚟到碗油光拉麵。拉麵，我中意食拉麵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好熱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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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下次一定要成功啊！你都可以成為龜面人，出力轉動龜殼啦！龜面人變身腰帶套裝，哇！好，呢個我想要啊！音效帶嚟嘅樂趣啊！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哇！畫面突然間轉咗啊！你個衰人啊！快啲放手啊！點解貝貝喺電視度出現㗎？發生咩事啊？唔好過嚟啊！